天父啊，我嘅真神啊，誒、無所不在，係一路都想引導我哋嘅心，我哋嘅思想一個正確嘅方向嘅真神，永恆嘅智慧，真智慧，真嘅聰明，真嘅智慧嘅上帝。如果我下邊簡單錄低呢個思想，係從你而嚟嘅，係你教我嘅，求你引導，俾我有簡潔嘅說話，有好嘅態度。咁今朝咧，同一個朋友溝通嘅時候，咁咧個朋友立立亂，即係睇唔清楚，咁咧個心咧就好似呢個水塘咁咧，但係冇咁清啦。就好似有啲嘢攪動個水塘咧，就好濁啦，睇唔清楚啦。咁做唔做一樣嘢好咧？做唔做好咧？有誒有利有弊，英文講有 pros and cons。咁啊，好雜亂嘅思想，唔係好安定咁樣。咁咧，我話唔係好安定，梗係唔好立亂，有咩舉動啊？嚟到天父面前。等嗰啲泥沙啊、污泥啊，叫做沉澱 settle down，有一個清澈嘅心，睇得到晒裏邊嘅心思意念。我哋一個心咧，裏邊好似有100條魚，有好多嘅心思意念嘅，要睇到晒先得。咁每一個心思意念，我哋嘅心係有限嘅啫，係得100條魚。人人嘅心有限嘅，人人嘅關注力係有限嘅。我哋嘅 attention 關注力係有限嘅。我哋唔係神，唔係無限，我哋只可以關注，譬如係100樣嘢，100個思想。咁咧，聖經吩咐我哋咧，盡量咧將所有嘅關注力咧，都係放喺天父上帝嘅教導，天父上帝嘅感動，無論係做乜嘢、講乜嘢咧，都係天父上帝同我哋一齊嘅，有佢嘅平安，有佢嘅智慧，有佢嘅聰明，有佢嘅善良，有佢嘅公義同我哋一齊嘅。即係呢個就係盡心、盡性、盡意、盡力去愛上帝，唔好俾人偷咗一條魚啊！好多時魔鬼咧就好似釣魚咁，特別用一啲嘢魚餌係好吸引嘅，好吸引嘅魚餌咁咧一食咗咧就一條魚俾佢釣咗啦，或者佢又放咗一啲叫做甜頭喺我哋裏邊啦，放咗一啲晶片啦，放咗啲密碼啦，放咗一啲 tracking device 喺度監控我哋啦，喺度影響我哋。唔好咁樣，唔好衝動咁去決定。呢啲可能係啲魔鬼嘅魚餌，好吸引啊，或者好驚慌啊，好驚啊，咁樣去決定啲嘢就唔啱。先嚟到天父上帝面前，等我哋咧有一個清澈嘅心，上帝引導我哋，將100條魚、100嘅心思意念、100個注意力嘅單位，都係每一個都我哋所有嘅心思意念，我哋嘅 attention，我哋嘅注意力，100條魚啊，都係有神嘅，都係聽神嘅吩咐嘅，都係希望100個心思意念咧，100隻船咧，100個單位咧，都係好嘅單位嚟嘅，就好似膽固醇咧裏邊咧。每一個膽固醇都係好嘅，但係咧膽固醇咧係要有隻船去運載嘅。膽固醇本身唔係唔好嘅，
膽固醇都係好大，所有膽固醇咧都係要隻船去運作嘅。有一啲好嘅船，有一啲壞嘅船。我哋唔要壞嘅船，我哋要好嘅船。心思意念咧都要有100條魚去運載嘅。我哋要100條魚都係乾淨嘅，冇話中計嘅。魔鬼撒旦咧就冇放咗晶片落去，冇監控系統，冇任何嘅壞影響嘅。100個心思意念，100條魚咧，都係聽天父嘅吩咐嘅，都係純潔嘅咁樣，咁都係呢個係我哋嘅目的，係我哋嘅目的，交託喺天父嘅手裏邊，保守我哋嘅心思，保守我哋嘅意念，保守我哋嘅心，我哋思想裏邊咧，100條魚即係100隻船都係好嘅，都係完完全全俾天父引導、天父控制嘅，咁樣唔好中計，就係咁樣有呢個比喻啦。多謝天父嘅恩典。